OK，大家好啊！嗱，我係 Stephen Ken，人人都叫我做簡先生嘅。如果我今日話俾你聽，3分鐘可以做到3個餸，你信唔信啊？今日咧我就等大家嚟一齊示範分享一個改變大家生活嘅方式。嗱，我依家就開始做俾你睇啦。咁而家喺我背後邊咧就有部機，呢部就係我叫做一個 AI 智能嘅煮食機器。咁嗱，而家咧我主要好簡單，我 set 咗個二維碼咧，我就將嗰啲預先整好嘅餸菜咧，我就會開始擺落個機度啦。咁佢嘅機門咧就自己打開啦，啲機門打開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將個餸擺落去啦。然後我閂埋佢，明唔明啊？然後我閂埋佢，咁佢就會開始自動煮啦。咁我煮第二個餸嘅時間，我就再開，佢就會打開另外一個門啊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將另外一個餸擺落去，然後我就將個門閂好佢，跟住我再煮第三個餸。咁咁樣咧，佢3個餸咧，佢就開始喺度煮啦。咁就大約係全部都係要3分鐘就可以搞掂啦。你明啊？嗱，咁依家你睇到呢個時間咧，呢度有個時間你睇到，而家煮咗幾十秒，仲有2分鐘，即係仲有2分零鐘，咁佢就會煮好晒嗰啲餸噶啦。咁佢煮好之後咧，個門咧就會自己彈開，個門彈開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出嚟。咁嗰啲餸咧就可以食得。嗱，我俾你睇睇，大家，我預備嘅餸咧其實係呢3樣餸，一個係齋餸嚟嘅，另外一個係麻婆豆腐，第3個就係嗰個芥蘭炒牛肉。咁就呢3個餸其實我預先做好咗，就擺咗落個盒度㗎啦。咁而家咧佢就喺度煮緊，咁我相信唔使好快嘅時間咧，佢就會煮好咗。咁煮好咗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己開咗門。之後我哋就準備將佢放落個碟度。嗱，我已經現在預備咗一啲碟喺個台面度，咁就然後等佢倒落個碟度，咁我哋就可以，你就睇到一個熱騰騰嘅嘢咧就搞出嚟。嗱，而家大約係仲有1分鐘，仲有1分鐘到已經係差唔多係做完啦。你睇到個時間就係仲有1分鐘到嘅啫。你而家可以睇到個時間咁佢就喺度做緊，咁仲有1分鐘，咁好快嘅啫。咁嗱，其實咧就個餸好簡單，咁人哋話有乜可能3分鐘做3個餸啊？嗱，而家你就睇住個時間，你就知道點解唔可能咧？咁而家我就話俾你聽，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省時省錢同埋係省煩惱嘅方法，唔使你喺屋企花1-2個鐘頭喺度做幾個餸做一個晚餐。咁而家呢個咧係好方便嘅。嗱，呢家再睇睇個時間，仲有30秒，呢個仲有1分鐘，呢個仲有呢個有一個完啦，因為我擺落去嘅時間唔同，咁所以有啲係快，有啲係慢，咁但係其實總括嚟講都係幾分鐘佢就可以做完啦。咁其實咧就話呢個非常簡單，好適合一般家庭用，可以幫你哋真係慳翻好多喺廚房嘅時間，同埋仲有佢個機最大嘅優點就係冇油煙。冇明火，你唔需要有抽油機，你放喺廚房任何角落。嗱，依家你睇到第一個餸已經做好咗啦，佢打出嚟啦。咁嗱，我主要咧，我哋就將佢攞出嚟，揾個，你睇到我用一個鉗用個鉗就將佢攞出嚟嗱，你睇到熱騰騰嘅你睇到個餸係熱騰騰嗱，俾你望下嗱，另外一個又出嚟啦哇！呢個你睇熱騰騰真係非常之靚第3個餸都出埋嚟啦，3個餸都全部喺幾分鐘內真係全部搞掂晒。嗱，你而家會睇到啦，我打俾大家睇下，你就會睇到嗰3個餸係點樣啦。你睇下呢個第一個，你睇到就係呢個芥蘭炒牛肉，你明啊？嗱，你睇到顏色非常之靚眼咧就。第2個餸就係咩咧？麻婆豆腐。嗱，你睇呢個麻婆豆腐你明啊？哇，真係
色香味都噴晒啊！第三個餸係咩咧？啊，呢個係一個齋餸，哇，又係非常之靚。嗱，裏邊咧有冬菇啦，有有呢個西芹啦，有呢個豆腐卜啦，有紅辣椒啦。咁嗱，而家我就將佢放咗去個碟度俾大家睇下。OK。嗱，你而家睇到啦，我將佢冚唪唥將餸放晒落個碟度，倒出嚟。嗱，三個餸就係咁簡單，全部完成晒啊！咁你而家睇到啦，啊，顏色又靚啊！嗱，你睇個芥蘭，哇，青綠嘅，你睇下個芥蘭全部係青綠色嘅。咁你而家睇到就話嗱，呢三個餸啊，咁你係咪相唔相信3分鐘做好3個餸？咁如果一般你做呢3個餸，你大約一般人要花費幾多時間呢？咁呢樣嘢你自己喺廚房做個餸你就知道啦。咁你睇下，嗱，味道聞到都好香，哇！真係好香，食夠試下先 ，OK。冇得頂，非常好味，好咪？非常好味。嗱，呢個就係3個餸，你睇到啦，1、2、3，恰到好處。咁嗱，我可以再話俾大家聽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就係我依家今日講緊嘅3分鐘做3道餸嘅秘訣。咁其實就冇乜秘訣，主要就係我呢部智能嘅智能嘅煮餸機可以幫我哋喺3分鐘內完成3個唔同嘅餸。其實佢仲有好多餸可以做㗎。咁今日我即係只可以一一介紹。我其實呢部機咧可以一齊可以做6個餸嘅，但係我將來介紹嘅都係以做3個餸為主，因為一般家庭都覺得夠㗎啦。咁就呢個最大嘅問題咧，你睇到啦，無明火冇煙，你又唔需要抽油煙機，乜都冇啊。咁換句話，佢全部係用電嘅，佢係唔係用 gas 嘅？咁所以咧，即係話如果你覺得呢樣嘢係對大家嘅健康啊、環保啊、飲食咧係有幫助嘅話咧，記得啦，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話俾我聽你哋嘅感覺係點樣咧？記得啦我會下次咧做多一路繼續做多啲餸，俾唔同嘅餸，做啲海鮮啊，做啲焗飯啊，俾大家睇下，咁你就可以知道呢個真係3分鐘原來可以做出好多唔同嘅嘢嚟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多謝你大家，拜拜。我係 Stephen Ken， 簡元站簡先生。